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洋葱燒汁牛扒飯嘅。冇錯啦，你可能咧喺呢一個茶記咧就食過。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食譜咧，就係你會覺得哇喺屋企咧我都可以食到茶記嘅味道，可能平啲添。好啦，即刻開始啦！嗱，唔使擔心呢一個食譜咧，所有嘅材料咧，除咗個牛扒或者洋葱啦嚇，其他嗰啲咧，你屋企咧應該會有嘅。如果冇嘅話咧，我諗你屋企都要放啲呢啲材料喺度啦，因為咧都幾基本下㗎嚇。OK， 好嚟啦噃。首先咧，我哋搞啲牛肉先。嗱，呢一個咧我就喺街市度買嘅新鮮牛肉嚟嘅。咁當然咧，你可以用呢一個冰鮮啊、雪藏啊肉啊都 OK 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今日我哋咧跟足茶記嘅做法，我哋要揦啲牛肉佢。點揦法？就係用呢一個 baking soda 蘇打粉啦。不過咧揦之前咧，我哋都要做少少嘢嘅。嗱，咁啊呢一塊牛肉啦，我哋咧就將佢揼少少。基本上咧，我哋想將佢整大塊啲嘅啫。咁啊當然又鬆啲啦嚇，咁樣一塊啦。哇！喺你哋個 size 唔同咗啦已經。繼續啊刀背㗎嚇。今次咧呢一個份量嘅牛扒咧係一個人壓嘅啫，因為其實都唔係好多嘅啫，夠你一個人嘅啫嚇。OK， 好，跟住我哋要做啲咩咧？醃嘢，boom！呢個咧就係嗰啲調味料啦。攞個兜出嚟先，好，放啲牛扒落去啦。呢個咧就係蘇打粉啦。嗱，小心啲用啊嚇！蘇打粉咧其實你唔可以放太多，你放太多嘅話咧，當然呢啲化學嘢啦嚇，咁但係你放得太多嘅話咧，其實令到嗰個牛肉嘅味道咧係會好怪嘅。咁於是乎咧，拿捏得好咧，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廚師嘅技巧所在啦嚇。OK， 好，咁而家咧我哋落啲蘇打粉先。哇，我都驚驚地啊！好，分開，跟住落啲鹽啦，然後咧糖啦。跟住洋葱粉同埋蒜粉兩個粉嚟㗎啦，呢度再撈佢啊！然後咧生抽，跟住少少水，好，包住保鮮紙，然後放落雪櫃，好快嘅啫，15分鐘咧就 OK 㗎啦嚇！我哋搞掂咗佢先，搞掂個牛洋葱，我哋咧就唔使成個嘅，切一半嘅啫。OK， 呢個唔要啦。跟住當然就係切絲啦。炒鬆佢，裝翻佢，跟住咧，我哋等嗰個牛扒醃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攞佢煎噶啦噃。好啦，牛扒經已醃好，我哋而家咧就去煎一煎佢啦噃。煎 pan 已經係燒熱咗啦，落啲油先。嗱，我哋用呢一個中火咧煎一邊咧，大概咧就係分零2分鐘到啦嚇。事關咧呢一個牛肉咧就係用蘇打粉係醃過，咁啊於是乎咧基本上啊差唔多你點煎咧都係腍嘅。呢個咧就係出邊啦嚇揦個牛肉咧嘅精髓啦。咁你點搞咧都係 OK 嘅。當然就係嚿牛肉係好嘅質地定係壞嘅質地，即係靚唔靚啊咁樣你係唔會知嘅，因為你食親咧都係咁樣嘅質地。OK， 咁啊，但係咧有陣時我哋食慣咗嗰個質地啊，咁啊於是嗰個 texture 啊嚇，咁於是乎咧我哋間唔中咧又想食翻下嗰種質地嘅，咁於是乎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呢一個方法啦。好啦，咁啊煎咗大概分零鐘啦，你一反過嚟，哇！你睇下似唔似你出邊嗰啲啊？係咪好似啊？但係咧你撳落去咧，仲係有啲凍㗎喎嚇，即係彈下咁樣㗎喎。好神奇啊！蘇打粉呢樣嘢。好啦，咁啊第二邊咧都煎咗啊，大概咧2分鐘啦嚇。咁我哋咧揾個兜攞佢上嚟，哇，攤喺度 ，OK， 就咁放埋佢 one two corner 就 OK 噶啦。跟住個鑊仍然係燒緊喎，你見到啲啡色嘢渣子喺度咧 ，which is 咧就係正嘢嚟噶嚇。咁啊而家咧我哋開始就係做個燒汁啦。好，洋葱繼續都係用中火去做啦。嗱，其實燒汁咧，即係英文嘅 gravy。gravy 係點嚟咧？就係煮嗰啲肉、燒嗰啲肉嗰陣時咧，
滴出嚟佢嗰啲 meat juice 嗰啲肉汁啦。咁然後咧嗰啲肉汁咧就會加一啲thickener， 即係一啲會整到嗰個肉汁會厚嘅東西啦。通常咧都係一啲麵粉類嘅嘢嘅。咁啊當然喺西餐入邊咧有一樣好緊要嘅叫麵糊 ，which is 咧我哋一陣都會做嘅嚇。我哋用咗煎牛扒整出嚟嗰啲精華，即係有少少梅辣反應之後嘅渣子喺度啦嚇。咁然後咧我再用個洋葱炒翻香佢，咁成件事咧就非常之 perfect 噶啦。我咧就將嗰個洋葱咧炒到佢有啲焦糖化啦，咁啊但係你咧就唔需要嘅，你咧炒到佢半透明都 OK 噶啦。呢個咧只係我嘅喜好嚟嘅啫 ，OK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做個麵撈咯噃，或者叫麵糊啦，有人 OK。好，我哋落牛油啦，無鹽牛油，等佢溶啦要。好，跟住用呢個中筋麵粉炒下佢咯。好啦，呢個時候你可以撈埋啲洋葱一齊炒啦。嗱，咁如果你喺法國菜入面咧嚇，呢一個麵糊啦嚇，叫 roux 啦，其實咧佢都有分唔同嘅顏色㗎，即係譬如話有 white roux 啦、brown roux 啦咁樣。嗱，咁我哋做呢個汁咧，其實係一個深色啲嘅汁嚟嘅。通常咧，我哋就會將呢一個麵粉同牛油咧炒到佢有少少啡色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喺豉油西餐入邊咧，因為我哋好急啊個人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得啦，炒熟咗個麵粉同牛油就 OK 啦。然後咧，我哋要加色啊，老抽啦咁樣，咁咧就變咗有色啦。咁於是乎咧，喺呢一個豉油西餐入邊，呢一個 brown roux 同 white roux 係咪真係咁緊要咧？可以話唔係嘅。好啦，嗱，已經係炒到好香啦。咁啊，而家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要落雞湯咯喎。哇，見唔見到個顏色啊？未係你想要個顏色㗎。好啦，跟住咧落少少水啦。咦，個顏色點解唔似嘅？因為我哋未落其他嘢咯。好啦，跟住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校翻呢一個細火，然後落其他調味料啦，糖、少少茄汁，跟住咧老抽就係個色啦，出翻晒嚟啦係嘛？然後咧有一個好緊要嘅椰汁，哇！呢個先係神水啊！話俾你聽。我哋搞一搞佢咯，跟住繼續用細火咧，然後煮滾佢之後，再熬多佢大概1分鐘至到2分鐘到啦，唔好太過火啊嚇，因為咧你太結咧又唔係太好嘅，熬多1-2分鐘到啦嚇，咁就啱啱好啦。其實差唔多已經搞掂㗎啦，可能你係爭個白飯未煮㗎咋嚇 ，OK？ 不過都提一提你，呢個汁咧好正㗎喎。你係可以留翻佢，擺個玻璃罌度放喺雪櫃。你要用嗰陣時咧，擺個鑊度整翻熱佢，又淋落你啲飯度啊，咁就得，冇問題㗎 ，OK 㗎嚇 ，very good 嘅。咁個牛扒當然又係啦，你食嗰陣時先煎就係最好啦。咁係咯，呢一個碟頭飯咧，其實係好方便嘅。等個汁滾啦嚇，白飯我預備好啦，隨時可以上碟㗎啦。食得啦！哇，好開心，真係好開心啊！呢一個哦，幾腍啲牛扒。好，整啖飯，哇，爽死啊！真係，喂，完全係茶記嘅味。方便快捷，呢一個洋葱燒汁牛扒飯咧，你一定要試下，好快搞掂，同埋咧真係好好食，因為係茶記我哋食開嗰隻麵嘅嘛。好啦，呢個我係唔會同人分享嘅，自己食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嘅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食嘢。